邊個話深夜到大阪只係食超市嘅凍便當？教你解鎖深夜到大阪嘅暴食路線。哇！我見到啲咩咁震驚呢？我哋狂嗌油，我要加條蝕俾我哋。應該係1月9號。如果大家聽日咧睇到我條片咧，我係即拍即剪噶啦。Hello， 我又嚟咗大阪啦！哇，出到嚟好凍啊！我哋搭一個站去臨空城站嘅酒店。啱啱落咗車，好凍啊！要帶翻頂帽，即刻攞翻頂冷帽出嚟戴。超凍而家，原來得7度咋。我哋嚟到關西機場嘅 OMO 星野集團嘅酒店啦。嚟到酒店嘅時候呢，大約8點半鐘啦。今日我哋入嚟住1晚嘅酒店，同上次一樣啦。我哋揀咗呢一間，同上次房型一樣喎。9點之前呢，可以上去21樓呢飲免費飲品。而家我哋酒店出去食燒肉，應該行過去咧，大概7分鐘左右，好近啊！原來咧酒店行到過嚟呢一邊咧，5分鐘左右咧就嚟到呢一間燒肉店啦。陣間諗住咧食完燒肉過埋去行呢一間24小時嘅超市。我哋等咗20分鐘左右咧就入座啦。今次咧揀咗最貴嘅 set 咧6000 yen 左右啦，就食黑毛和牛嘅。依家咧我哋快啲點餐先。食邊一隻啊？哇！咁快第一碟嚟咗牛肉啦，即刻燒啊！真係好肚餓啊！跟住咧第2碟嘅牛咧都即刻嚟咗啦。快速燒烤，我都唔知邊款肉打邊款肉啦，應該都係好食嘅肉嚟嘅。我哋2個餓鬼即刻放晒啲肉落去燒，叫埋呢杯梅酒飲即刻。10塊啦，係我今次大阪之旅嘅第1塊牛啊！咩喎？咩喎？加力喎，有加力。唔同嘅我哋 order 一啲唔同嘅醬點嚟食，加力嘅醬同埋一個辣嘅醬，我嚟試下點把牛肉先。個生嘅蒜好辣啊！壽喜燒牛試下先，好香啊！好好味啊！你叫咗一塊牛扒絲啊，好大塊，好厚身啊個 steak。陣間試下係咪真係都係好腍好香肉味先？我覺得呢間燒肉店唔錯。呢個咧就係頭先咧好大塊好厚嗰個牛扒嘅 steak 啊！但係咧，佢唔係我哋嗰個黑毛和牛個餐嚟嘅，嗰塊 steak 好似平時我哋食啲美國牛咁樣咯，好有牛味，好香濃嘅，但係就冇咗嗰陣日本嘅黑毛和牛嗰陣和牛味咁樣咯。叫埋呢一個生牛肉，上面有啲紫菜啦、生藥啦，同埋雞蛋嘅生牛肉。生牛肉係鮮甜。一杯 cocktail， 橙同荔枝味嘅 cocktail 啊，呢一杯好似飲緊一啲果汁咁樣咯。唔覺有啲咩酒味咁樣，都幾易入口。有呢個紫菜嘅，好遠啊！隻手要伸到好遠。呢個點餐嘅 mon 咧，其實都係撳到好爽，咁大個 mon 可以不停咁樣係咁用隻手指篤落去，你想食咩啊？篤落去啦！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右邊咧係黑毛和牛，左邊咧就係國產黑毛牛。我哋覺得咧壽喜燒薄切嘅肉咧幾好食嘅，我哋後尾嗌咗3塊，因為佢有啲醬喺度啦，燒起上嚟咧好有牛肉乾嘅味道，幾好食嘅。好中意食緊塊牛肉乾啊！上星期咧我坐喺屋企咧剪緊大阪和牛對決嗰條片，喺度剪一路好想食，估唔到咧而家1個禮拜之後咧，我會坐咗喺大阪呢一間燒肉店嗰度食和牛燒肉放題啊，好正啦！唔敢想像。係因為今次咧酒店突然之間好平啦，我即刻 book 機票酒店過嚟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真係叫埋呢個韓式嘅紫菜包，呢個和牛食，夾紫菜食，差呢啲夾紫菜食。呢碗嘅韓式泡菜豆腐勁辣，呢個湯我推俾你。其實呢度上菜嘅速度都算幾快，但係後尾我哋叫咗一啲牛肉咧就比較慢。Ginger ale 呢個係啊，
較純啲咯個味，都幾好飲呢度啲小腸。嚟咗一個泡菜煎白飯。和牛配飯簡直係無敵啊！我仲叫咗好多韓式嘅配菜一齊包住嚟食添啊！呢餐食得勁滿足啊！呢啲全部都係唔錯嘅，睇下邊個都落茶嘅時候整咗好。哦，通心粉嚟喎，原來。開頭以為呢個呢係韓式嘅年糕啊！芝士長通粉好好食，你試下要連埋呢個芝士食，超正，好好味啊！雖然我好飽而家，雖然我而家好飽啦，我都覺得呢個長通粉係好好食必叫。我哋睇圖點餐呢，見到呢個卷幾靚，所以叫埋。入面有啲三文魚同芝士，可以揀下流喎，幾好。我哋狂嗌油，我要加條鱔俾我哋。我已經好飽咯，鱔唔到啊！頭先呢個系統提我咧要點甜品啦，因為拉蘇打啊，唔知好唔好食呢？甜品時間，呢度嘅甜品咧都好靚啊！睇下，哇！佢肯定擺喺個冰箱，佢係整定有啲甜品擺咗喺冰箱，然後咧就擺啲雪糕入去啊！如果我哋叫嘅時候，呢啲所有嘅生果都係結晒冰㗎，好似就咁食一頭雪糕會食啲，冇咁漏啊！6580蚊一位嘅黑毛牛放題餐咧，又有放題咧係1639蚊一位。我哋過埋嚟24小時呢一間 Chao 超市，好多人喺度行街喎都，係免稅嘅呢一間超市，好凍好凍，入去先，哇！即刻暖翻晒。我哋入到嚟呢度24小時嘅 Chao 超市，啱啱食完燒肉啊，實在太凍啦！我出去又戴頂帽出嚟啊！如果唔係真係好凍，因為而家得3度咋，而家夜晚11點鐘。住 OMO 酒店嘅夜晚活動咧，就係嚟行呢一間超市。你過咗嚟呢度睇下有啲咩零食買啊！呢隻 High Chill 嘅糖好食啊！大家認住佢啊！呢隻好好食噶，蘋果味啊！試下呢個，佢係零食嘅區域，睇下有啲咩零食買先。8.2嘅牛乳糖啊！好大隻魷魚啊！可以烤魷魚啊！呢啲都好好食啊！呢一個係魷魚脆片啊！啱啱食完咧和牛燒肉咧，就見到呢度有啲和牛，你估幾多錢啊？大家？原來呢度啲牛肉係咁抵食啊！好靚啊！呢一盤3000幾 yen 咋，好大塊喎！呢個3000幾 yen 咋喎，仲要係好厚喎，見面到好厚喎，好靚喎！黐線點解可以咁厚嘅？睇下呢塊。一入嚟有好多水果同蔬菜，哇！呢度有108 yen 嘅手物啊，即係6蚊港紙，都係699 yen。呢度有啲手套啊，998 yen。呢個 Snoopy 袋幾靚，1290 yen， 仲有其他款式嘅，好抵咯，同埋好大個，可以孭相機。998 yen 好抵喎，呢度呢啲毛毛粒嘅衫，有露營用品買喎呢一度。小朋友着嘅鯊魚衫，搞笑，係好搞笑。差唔多1點鐘啦，我哋落到去浴場嗰度咧浸浴啦。之後發現原來房咧係冇水飲嘅，就落咗去羅森嗰度買水啦。剪片嘅時候我就開咗尋晚咧我喺超市買嘅 High Chill 糖。係啊，我剪片剪通宵啊，瞓咗半個鐘之後咧，見到係日出喎，咁我就行咗去臨空城歐力嗰邊咧嗰個海灘嗰度咧影下日出咁樣啦。到咗第2日啦，個天氣好好啊，簡直就係萬里無雲啊！今日個天氣好好啊！而家咧我哋行緊去青空魚市場啦。我哋尋晚咧就住 OMO 酒店，而家咧就行埋過去青空魚市場嗰邊啦，應該好近嘅啫。我都低估咗個路程啊，原來咧差唔多行咗25分鐘先至行到過去啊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有嘅係時間。如果大家咧想去呢個青空市場咧，可以喺全佐野站落車，但係都要行17分鐘左右。你終於行到過嚟啦！我哋到咗啦，呢度青空魚市場啦，好靚啊！呢度個景色萬里無雲，再加埋後邊嘅海，好靚，好清澈嘅海。到咗啦，睇下入邊有啲咩先。
呢度咧其實都好短一條街咁樣啦，呢個市場一條直路咁樣咯。哇，好好食咁喎呢啲。呢個幾大條呢個墨魚，3隻手掌嘅墨魚，6000 yen。哦，佢可以平俾我哋。三文魚可以2000 yen。估唔到咧，呢度買刺身咧，店員會主動減價俾我哋啊！到後尾我哋買咗一盤蠔，但蠔咧就冇減價。其實我哋咧已經行過成條街啦，見到呢一間嘅蠔咧係比較大隻嘅，1200 yen 4隻。大家咧可以認住呢間鋪，好大隻蠔啊！試下先，好鹹好鮮，好有海水味啊！呢個蠔，呢啲蠔好新鮮，我哋俾700分，好驚有啲雀仔飛埋嚟。而家我哋再入去咧食魚生當飯啊！我哋過嚟食呢個魚生當飯。唔係喎，我想留翻嗰陣蠔味喺我口度啊！真係留多一陣先，我唔飲啤酒住。有啊，頭先嗰陣蠔味仲喺個口度啊，好香濃嘅蠔味啊！呢度用平板點餐，有中英日韓嘅語言啦，建議用翻日文。我哋試過其他語言咧，有啲顯示唔到出嚟。我叫咗個5色當飯啊，呢個係新品嚟嘅，啱啱嚟咗啦，好靚啊！有好多唔同嘅魚生刺身啦，見到有三文魚啦、拖羅啦、帶子啦、蟹肉啦，仲有係三文魚子。另外嘅當飯我哋叫咗呢一碗拖羅嘅當飯啊，滿到寫咁滯嘅當飯咧，我哋叫咗一個套餐啊。另外個套餐會加埋天婦羅，即刻試下好唔好食先。三文魚子啊，呢度嘅刺身咧都幾新鮮嘅，呢度嘅三文魚子咧係好晶瑩剔透啊！好香濃嘅麵豉湯，入邊有勁多芡咯。我哋試咗呢一間御太郎壽司啦，刺身咧幾鮮甜嘅，三文魚刺身幾好食啦，同埋咧拖羅刺身都 OK 嘅。三文魚子咧好新鮮啊，見到佢閃靈靈咧脆卜卜咁樣咧，又唔會太鹹咯。好似有2樓喎，原來2樓呢度仲有間餐廳啊，都係食一啲當飯同埋一啲定食。入到嚟青空市場呢，感覺呢有別於我哋平時去一啲觀光嘅市場，感覺呢係街坊 feel 嘅魚市場多啲。呢度嘅商販呢會話俾我哋知邊啲海鮮呢係sashimi嘅。青空市場呢就係呢一間屋仔入邊咯，所以其實呢，佢個範圍呢其實唔算好大嘅。下一站我哋去行歐力，好似唔騎呢唔揀咁。你真係諗住買呢件俾我啊？你講真㗎呢啲？睇埋日本嘅財神節。好啦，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呢，見到我剪片呢剪通宵，記得俾個讚好我啦，同埋呢記住訂閱我嘅頻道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而家得3度啦，而家。